我問你啊，你聽日到唔到啊？你聽日到唔到啊？到啊，到唔到啊？到得噶啦。我而家同你講 ，very good，到就得噶啦，啊，到就得噶啦，係啊到就得噶啦。你哋同我講話去差館，我捨命陪君子，一定冇問題。我同你講去差館係去嘅，係要加埋攞嘢去做鑑證，去唔去啊？個問題係啦，我對家尋晚咧答我啲乜嘢嘢咧？佢話你夠唔夠膽將我嗰啲證據先攞去公證行嗰度驗證咗係咪真嘅先咧？我就想問下你阿 Sir，如果我哋報警有證據嘅話，我哋係咪先去公證行度做驗證先至？如果有人有一個人嘅販毒嘅證據，佢需唔需要攞啲證據去公證行驗證佢手上面嘅證據嘅真偽，然之後先至去差館咧？警察都要揾方法證啦，公證行點證啊？係咯，聽唔聽到啊？係咯，咁啊，係咯。警察都要揾方法證啦，公證行點證啊？係咯，聽唔聽到啊？係咯，咁啊，係咯。嗱，咁件事係咁嘅，我講俾你聽，因為咧，我俾人哋喺網上面講我販毒講咗好耐啦，咁佢哋咧話報晒警，咁咧一路咧都冇警察嚟聯絡我，咁我冇。等陣先，我聯絡翻前面，因為其實有人咧就話你哋喺度直播啊，咁就哦，有投訴係嘛？係啦，明白。唔緊要，唔緊要，我同你講。咁我哋可以行過少少，唔緊要啊。唔緊要，係你話俾我聽，我等我一陣再同你講晒成件事先嚇。咁等阿 Sir 打個電話先。有人打電話去尖沙咀警署嗰度咧投訴我哋直播㗎嚇。係啊，投訴我哋。咁但係咧，香港即係公眾地方係可以自由直播嘅，我哋又冇阻街，又唔係集會啊，我哋得兩個人。其實佢坐咗喺出邊就喺度直播，咁你應該之前有啲，佢就唔係影差館嘅，佢影住自己嘅啫，係啦，咁樣嘅，係啦，坐咗喺出邊。係啊，阿 Sir 而家打電話翻差館去收工緊啊，各位。不過你得個支持，我驚你太快搞掂個考慮。係啦，我睇下想唔想。嗱，我見到我契爺喺後面啊，我契爺喺後面啊。好啦，咁啱你又遇翻我。啊，要翻嗰次你都知道我發生咩事啦，我俾人恐嚇啊嘛，我都試過我俾人恐嚇啊嘛喺網上。嗱，我就係想問清楚，如果有人話公證可以查到啲咩？如果有人話我販毒，並且手上面有完整嘅證據證明我販毒嘅話，其實佢應該要點樣做啊？喺香港報警，直接報警啊嘛。報警。嗱，我就係想問清楚，如果有人話公證可以查到啲咩？如果有人話我販毒，並且手上面有完整嘅證據證明我販毒嘅話，其實佢應該要點樣做啊？喺香港報警，直接報警啊嘛。報警。今日2026年1月27日，我龍鳳初由3點鐘嚟到尖沙咀警署門口，一路等對家，等到準備係6點鐘，我哋準備收檔3個鐘頭。對家係話我哋兩個咧係販毒，係毒販。就住呢一個嘅指控啦，對家話有齊呢一個證據同埋有證人。就住佢哋呢個指控咧，我哋約咗對家今日3點鐘嚟警署，我哋主動要求，希望同佢哋連埋佢哋所謂嘅證據一齊行入去警署報案。係啊，但係對家係冇出現到，冇任何嘅對家嘅人去出現到，而佢哋言之鑿鑿講話佢哋手上面證據確鑿，係講咗超過1年噶啦。咁但係去到今日，我行出嚟，我面對啊，成日叫我出嚟面對啊嘛，好似嗰啲追數嗰啲咁樣啊。追數係啊，好似人哋收數出嚟面對啦，出嚟面對啦，出嚟面對啦咁啊，面對啦，而家面對面啊，對住尖沙咀警署啊，面對緊啊，我出嚟面對啊，你哋冇人將我繩之於法啦。多謝每一位由3點一路睇直播睇到而家，一路支持緊而家我呢度1300幾人，多謝你哋，一路都冇少過人，一路啲人都係增加緊。多謝大家關注呢件事，大家記得今日我哋做過嘅事，然之後幫我哋廣傳開去。係我哋嘅對家冇嚟到，